Hello, ladies and gentlemen，歡迎嚟到 YouTube 頻道 Smart Travel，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沙平。好啦，而家又有最新嘅爆料啦，係講乜嘢呢？咁咧就話金秀賢啦，俾人哋爆啦，呢個橫樹研究所啊話佢咧點樣去追啲女明星啊，氹佢上床噶。仲有咧話同呢一個 D 社咧，D 社係咩咧？就係咧韓國嘅討論區嚟嘅，係最 top 啊，最受歡迎噶啦。咁咧就話佢哋應該係知情嘅喎，究竟佢同呢一個金秀賢有咩關係咧？嗱，連呢個最紅啲明星咧，IU 啦、秀智啦，呢啲嘅大明星啦，啲女女啊都被拖落水嘅。咁呢啲嘅爆料真係一浪接一浪啊！但係今次咧，我唔同大家講八卦係真定假，我用一個全新嘅角度，呢一場嘅風波其實咧係韓娛圈裏面一場嘅資訊戰爭嚟㗎。咁金秀賢點解佢唔出聲咧？仲有 D 社點解唔爆料咧？佢平時爆好多嘅喎，哇！嗰陣時咧就話李勝利嗰單嘢咧，係爆得好勁啊！話佢哋點樣送啲女女上去樓咧，俾佢哋玩嘅喎嚇。咁好啦，橫樹研究所又想點咧？背後係一場生存嘅遊戲嚟㗎，每一個人喺度玩緊嘅係策略啊！嗱，呢一條影片我同大家拆解呢一場咧娛樂生態圈嘅真相啊嚇。並且預測咧下一場佢哋點玩嘅喎嚇。15分鐘嘅資訊睇完咧記得幫我點讚、留言、分享同訂閱，多謝晒。首先講咧，橫樹研究所佢係爆料，主播咧金世儀就話金秀賢呢用咧字條咧就係搭訕追女仔嘅喎嚇，咁慳皮嘅嚇。好啦，仲話佢咧同呢一個金賽綸拍拖期間呢，偷食完一個又一個嘅女星㗎，連 D 社都係共犯喎。咁點解咁講呢？嗱，呢一啲料咧真係超猛啊！點解而家先爆呢？我想講係咧，呢一啲咧唔係單純嘅八卦，而係咧資訊戰，跟住娛樂戰嘅第一槍。飄好啦，咁咧娛樂圈咧就好似一個生態圈咁樣㗎，有明星啦，有狗仔啦，仲有自媒體啦。每一個人都喺食物鏈嘅一環嘅喎，而橫樹研究所咧呢一個自媒體，平時係靠爆料賺流量啊嘛。但係今次佢哋唔單止講金秀賢啊，仲拖埋 D 社同埋4個女星落水喎。呢啲精心嘅設計嚟嘅，你諗下佢哋放IU、秀智啦，仲有安超希啦，咁咧仲有雪梨喎，哇！嗰啲相喺封面啊，係唔係想俾啲網友自己去估咧？製造更大嘅討論熱度㗎。嗱，呢一招咧叫做資訊模糊戰術啊，唔係講邊個女明星同佢瞓過，但係俾啲線索你慢慢猜啦。結果網絡平台咧，同埋呢個韓國嘅娛樂即係網絡咧，係已經炸晒鍋㗎啦。話金秀賢同某個女星係有染嘅喎。甚至咧有人話咧，D 社係收咗錢幫佢掩飾㗎。嗱，我分析啦，呢一個自媒體唔單止係想搞亂呢一個金秀賢仲想挑戰埋 D 社嘅地位㗎。因為 D 社咧係放最多料㗎，呢個係比較傳統啲嘅討論區。咁而家好多人都想睇 YouTube 片跟住喺個留言個影片下面嗰度留言㗎啦，即係呢個係呢近一兩年咧係最興嘅玩法嚟㗎。咁你哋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同埋報料㗎喎。我知道咧有好多網友咧，佢哋咧嚟自台灣啦咁樣，或者新加坡馬來西亞咁樣。咁你哋如果有睇開留意開呢一個韓國娛樂圈嗰啲資料咧，記得留言話俾我聽下。仲有好多謝咧，一路好支持我舊嘅網友啦。好啦，講翻呢度先嗱，因為啲狗仔咧同自媒體其實咧就係競爭對手嚟㗎，但係咧你又好得意㗎喎。有時啲狗仔又會同埋呢啲自媒體咧係合作嘅，就好即係或者佢哋係同一個身份嗱，好似呢一個李振浩啦，佢哋有時咧亦都係有機會係競爭對手或者聯盟，個關係非常之複雜嘅嗱。總之咧，有錢嘅時候佢哋咪一齊揾咯，冇錢嘅時候就散水，各自修行啦。嗱，剝花生還剝花生啊！有時都要知道咧嗰啲料咧係真定假㗎，因為如果你假料當真料咁報，又唔去分析嘅話咧，咁真係大家一齊變咗豬㗎啦嚇，就蠢唔用腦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哋明知道呢啲嘢係假嘅，不過睇下你點樣分析嘅啫，咁樣就好少少係啦。咁咧最緊要咧，即係好譬如你睇劇集嘅，唔通你真係覺得劇集啲劇情係真嘅咩？咁點解啲人又睇得咁過癮咧？因為咧，就好多人嘅心態就係話，我睇下你講乜咁樣，係啦。咁好啦，你覺得咧，佢而家呢橫樹研究所嗰啲料真定假咧？
嗱，如果熟悉呢一個韓國娛樂圈嗰啲網友咧，記得留言話俾我聽咯喎。咁好啦，我哋又講完呢個橫豎研究所啦，不如睇下 D 社啊。嗱，金世義咧，佢就話 D 社咧唔可能唔知道金實啊、秀賢嗰啲黑列材料噶喎。但係點解佢哋唔爆咧？有網友就講啦，嗱，D 社咧同阿金秀賢啊一早就有交易噶啦，收咗錢唔出聲啊嘛。嗱，我覺得呢個講法並唔係冇道理嘅。嗱，但係咧亦都唔係咁簡單。因為 D 社咧，韓樂個娛樂圈之中咧，佢資訊咧係資訊鏈係頂尖嘅。佢哋咧唔係就咁亂爆料嗰啲小狗喎，而係咧佢哋有策略嘅玩家嚟㗎。佢哋爆過 G Dragon 啦，同呢一個 Jennie 啦，仲有阿元彬啦，同孫藝珍嗱，證明佢哋係有能力嘅。但係今次金秀賢爆嗰時咧，佢哋係比較靜到咧有啲覺得古怪啊！嗱，以我分析啦，D 社佢唔出聲咧，唔係因為收咗錢。而係咧，佢哋喺度等緊一個更加大嘅時機啊！嗱，韓國娛樂圈咧，好似一個賭局咁樣噶。D 社佢手握黃牌，但係咧唔會隨便出牌嘅喎。嗱，好似金秀賢啦，而家咧女之女王嘅加持啊，個事業上升緊噶嘛，明明係啊嚇。咁但係如果D 社而家爆料嘅話，可能咧只係俾咗金秀賢咧一個小情大戒嘅啫，勾痕㗎咋。但係如果佢哋等到金秀賢同我家屬嘅爭議咧燒到去最高點嘅時候，再拋出一啲證據，咁就將佢致命一擊，一劍封喉啊！嗱，我預測D 社佢可能咧有金秀賢啦，同埋某啲女星嘅堅料噶，但係咧佢哋咧等到橫豎研究所同埋咧嗰啲家屬逼到金秀賢啦無路可逃嘅時候，先至出手。嗱，你話啦，D 社係咪共犯呢？或者係幕後大佬咧？你點睇啊？咁好啦，最後講下金秀賢啦。咁而家咧，佢嘅對家咧就係呢一個橫豎研究所同埋雪莉金賽綸家屬啦。咁個個都係圍攻緊金秀賢噶，但係佢依然都係唔出聲喎。呢個沉默嘅策略資訊戰呢，係點樣玩落去呢？佢可能覺得咧，只要唔回應，網友同媒體咧就會好悶噶啦，慢慢咧就會淡忘嘅。咁呢個未嘗唔係咧一般 artist 咧佢哋所做法嚟噶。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太有低估佢呢一場嘅戰爭嘅模式啦。嗱，因為有網友講啦，喺個韓國嗰度，佢話金秀賢咧唔道歉係因為咧佢知道自己黑材料實在太多，講一句都死得更加快㗎。嗱，我同意呢一個講法嘅嚇，佢沉默係死守㗎。咁咧，但係咧守唔守得住咧，亦係另一個問題嚟㗎。嗱，我有第三個預測。三個預測咧以下啦。第一個咧就係金秀賢繼續沉默啦，橫豎研究所同家屬爆料爆到冇力嘅時候，半年之後咧佢就有新劇翻身啦。咁啲人又唔記得咗噶咯。好啦，第二個咧就係 D 社突然間出手拋出咧金秀賢同第二個女星嗰啲交往嘅證據啊，咁佢事業同埋形象咧即係崩盤啊嚇，連帶啲 Gold Medalist 咧都被拖累啊，分鐘咧亦間公司要接埋添。第三就係金秀賢，佢而家改變策略，主動出擊啊！譬如話開直播，話自己俾人抹黑喺度博啲同情牌啦，翻盤。咁咧，我覺得咧第二個可能性可能會高啲，因為 D 社咧佢介入係會改變咗呢個生態圈嘅平衡噶。你估下金秀賢會唔會俾 D 社收買咗啦？定係咧佢係有後着咧？我哋好期待呢一場嘅資訊戰嘅結局噶，你哋點睇啊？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啦。金秀賢獵豔嘅風波咧，其實咧就唔係單純八卦嘅，而係咧娛樂圈嘅即係輿論戰嘅縮影嚟㗎。你覺得 D 社會唔會再爆大料啊？橫豎研究所係英雄定係狗熊咧？咁咧金秀賢佢又會唔會捱得過呢一關呢？記得留言、分享、點讚同訂閱啦喎！記得撳埋個啷啷因為我隨時出片㗎。仲要咧，經常都有最新嘅爆料嘅喎嚇。好啦，留言話俾我聽，你哋覺得呢一場嘅風波係點樣走法啦？好啦，同你大家講聲拜拜先，Thank you for watching。OK，拜拜。